埋菠蘿嗰啲嘢多數都係咩嘅？檸檬咧，檸檬。檸檬好啊，有味道解檸㗎。檬。誒死啦！我頭先拎唔知拎咗咩味添。攞咗啦，佢。算啦，攞咗啦。我最驚係嗰啲都會擺佢啦，咁啊。依家食啊？但真係要，即係要踩到攰先食。真係踩到攰而有冇 lunch？係啊，類似嗰啲係啊。係咪呢度用㗎？梗係啊。我哋出得撲曬街啦，開始就死啦，條先先。因為琴晚呢個我哋又唔撚俾我玩喎。我哋又唔係去啲荒山野嶺。跟住嗰兩係翻轉頭就玩佢。我哋唔係去荒山野嶺㗎嘛。我玩到2、3。佢擺咗喺基本啊。都微型嘅嘢，你一堆嘢水啊！微型嘅嘢，係咪即係好似 KC 咁？咩啊？微型嘅嘢，係 KC。你擺冇用㗎你。KC 成日都好似荒島求生咁㗎，咩架生都有㗎。我哋係咪去食嗰個鮑魚雞粥先啊？好啊，我哋準備出發。去返海邊嗰度咯。
呢邊咩？點解咁搞笑嘅？行入去嗰度嘅？而家得晒嘅我哋喺前面咯，前面嗰度等咯。我呢啲喎。
그 밑을 내려가면 오히려 그걸 못 본 거지.咩喺度？你睇啊？嚇？係咪睇啊？佢哋過緊嚟啊！咦，有自己人喎？嗰個咪自己人咯？嚇？係咯。好，係咪去嗰間話報告 send 出嚟嘅？你 send 出嚟嗰個不如繼續啊嘛。係咯，佢有少少距離啦，但係唔係，其實應該幾公里嗰邊啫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嗰邊啫嘛。似係啦。好，係咯。我哋係依個行人路踩定係呢度出邊踩先？呢個出邊踩得唔得㗎？呢個公園。我頭先見嗰個牌寫好似唔俾踩嘅。好，出翻踩啦，係啊，我而家俾人屌嘅。我見佢個對嗰個牌喺度。啲韓文嘅，哇！隻腳跑，咦？又漏氣喎！頭先打咗80㗎啦，幫佢。我見到耷咗落去喎，我唔知係冇睇錯。漏氣啦，樣嘅一定係。又漏咗咯喎，係咪？
係咪本身就係算咩？用手都揞得到啊？係啊係啊。係咯，我驚你咁踩落去。點解啊？係爆咗啊？唔知啊，漏咪又咪爆冇晒嘅漏氣咯。有冇煲緊啊？手工有嘅，食嘅先。手工有嘅。呢度轉入去啊嘛。係轉入去先啊，入去先啊。阿桑咧？影咗相，啱先你影咗相我哋同佢講聲咯。咁應該你條胎可能真係唔得喎。到時我哋打卡嗰度整咯。呢個黃色牌下邊就先流好大個字。點解你呢部車好似次次去親旅行都唔得嘅？佢哋兩個喺度嘛。我都賴下先。機師哥喺度推翻影張啊！機師，影完我推過，再實先就好。呢個係影嘅。影喺門口啊？推住我過去影，放大啲嘅。呢個係你相片定咩啊？定係想拍片啊？係咪嗰邊即係正門啊？向海嗰邊。真啊！嚟多張，嚟多張。Casino 嗰度向頭喺 Casino。好，得1、2，唔好喐啊！好，得啦。都仲有，但唔係喎，如果爆就漏晒咯。佢係而家都仲有啲。點解咧？點解會咁咧？應該係你嗰個胎嗰個口鬆鬆地啊，個嘴口嗰度會唔會啊？佢漏啊！佢梗係慢漏啊！嗱，如果漏晒嘅話，你成條胎就會淋晒噶嘛。係啊係啊，喺嘢嗰度先慢慢搞啦。嚟啊！嚟啊！有幾遠咧？唔知喎，邊啊？會聲出嚟喺呢度咯。咩啊？鮑魚雞粥啊嘛係嘛？係啊。路線。就呢度下一個路口啫嘛。如果跟呢度睇下，喺藍色嗰棟嘅嗰個位嚟嘅應該係。邊度啊？藍色嗰棟嘅嗰個位咯，大約係。嚟啦！高。矮啲嗰棟喎，唔係好遠嗰棟喎。白色嗰棟。喺呢度一後邊嘅啫喎。係啊，喺黃色後邊，因為黃色同藍色中間。行啊！你揾人睇住我個尾胎就得啦。有咩好睇啊？佢漏氣嘅又唔得啊！好似有大胎好似。
我門口可以咩喎？喺車度啊！佢叫我哋泊車喺度坐上面啊！